咁啊，而家係正午時分啦，咁就哎呀隻手縮先。OK， 正午時分嘅宋江啊，咁啊因為呢度網絡收得差啦，咁啊應該都會擺條片上 YouTube 度啦。咁啊跟咗團啦，咁啊第一次嚟，咁啊裝備當然都唔係好夠啦，粗略略咁啊打啲袋啊，特登買一對鞋啊，咁樣防水袋下次先啦，因為經驗唔夠，同埋得一個人行真係好多風險。咁見到有人潛緊水，對面嗰啲等緊隻艇嚟啊，隻艇都唔知車咗喺邊啦。我再喺度等，咁啊咁上下佢哋有船先慢慢行翻落去咯。咁啊條片遲啲先 upload 上 YouTube 度啦，始終呢度都講多次啦，收唔到啊，收唔到或者收得好差啦即係基本上人間蒸發咗啊！得遠處應該係公海啦。話晒呢度宋江蒲台啊，咁啊有隻艇車緊過嚟啊，唔知係咪我哋嗰啲啦？因為始終都宋江都大啊，呢個對面我唔知咩州啊，唔記得咗。見到好似係咪車緊過嚟咧？好似車緊過嚟喎。整隻快艇，咁啊差唔多錄完片啦，得閒先放上去啦。